因為本身我自己都仲係做中菜嘅，想用自己學到嘅嘢去表現翻出嚟咁樣咯。其實我哋個雞湯每日係提早6-7個鐘頭就將嗰啲雞啊、火腿啊、雞腳嗰啲咧就會煲咗熬咗先嘅。咁熬完之後咧，咁可能晏晝嘅時間咧就會撈翻上嚟，跟住就會煎。呢個工序出邊就其實好少做嘅，因為呢個工序比較繁複啊，同埋都嘥時間，相對上嗰個人手係會比較多啲，即係要投入嘅資源多啲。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個雞湯同出邊唔同嗰個分別啦。咁其實呢個雞飯同出邊嘅海南雞可能係有啲唔同嘅。我哋係用大約3斤嘅三黃雞去做啦，咁我哋係慢浸，同埋見到可能雞嘅顏色比出邊嘅冇咁鮮黃啦，因為本身我哋嗰個浸雞嗰個水都係有少少竅門同埋避忌嘅。咁我哋嘅飯係都係會落雞湯、雞油同埋薑蓉，仲有其他香料入去一齊炒完，然後再煲嘅。其實我哋都會有好多新式少少比較 fusion 少少，例如西施牛坑肉啊，咁呢個都係其實我哋主打之一嚟嘅。咁嚟緊我哋都會有呢個鮮魚麵去加入嘅，因為其實本身我哋開咗接近都2年啦，我哋一路沿用都係得一款麵嘅啫，都有唔同客人反映會話會唔會試下粗身少少嘅麵啊，或者唔同類型嘅麵，或者類似可能日式嘅拉麵咁樣。咁但係就試咗好多，可能呢個鮮魚麵會俾大家會有一種新鮮嘅感覺。